喂，手啊！幫手拱佢啦！唔係你咪拉住佢，你托住佢腳板底，托住佢腳板底，係啦。我拉住佢腳。小心小心。小心啊！得唔得？嗱，你揾多個人頂隻腳板底啊！佢隨時轉翻落嚟㗎。喂，後啲，係應該得㗎啦，後啲，夠啦，夾硬啲。嗱，我哋大家有時候肚餓嘅，請埋呢度攞飯盒食。大家肚餓嘅，請埋呢度攞飯盒食。有心人啊，攞咗啲飯盒上嚟嘅。好，可以同我翻上嚟食飯盒。我哋圍呢度啦，我哋守翻個位啦。將行動升級，咁而家留守咪又變咗個傳統，好似七一咁樣，遊行遊完又係傳統，七一又出去遊啦。下年七一又係留守，留到最尾警察清場抬人，唔好拉人啦，咁咪搞掂咯，又交公佈啊，仲好似我哋仲激咗添，仲爭取多一踢冇啊，真係冇啊，做翻同上年一樣嘅有咩用啊？即係就算好似頭先咁樣。其實我哋有朋友係想擋住道閘，因為佢哋覺得自由出入係我哋應該嘅，呢個係納稅人嘅錢起嘅地方嚟嘅。點解納稅人唔可以自由出入嗰個閘啊？嗰個閘啊係回歸之後先起嘅。有朋友落到去想擋住道閘閂埋，因為我哋有出入嘅自由。但係咧，我哋落到去想支援，跟住咧。我唔知係邊個啦，有朋友呼籲，喂，不如我哋全部翻嚟呢度啊！要抬嘅一齊俾人抬，要抬嘅一齊俾人抬 OK 啊！我哋嘅底線唔可以嚟越褪噶嘛，咁唔通即係點啊？要抬一齊抬，要抬一齊抬咪去嗰閘都俾人一齊抬咯！如果真係要抬嘅話，我哋有朋友想擋住嗰度閘，咁我哋俾佢過去咯。咁我哋唔擋閘，跟住翻嚟呢邊點啊？可以俾人抬你做得好。七一精神繼續延續我哋嘅日常生活，我哋要對抗。